最近呢，新冠又嚟咗，好多朋友呢復陽啦，人體防禦能力下降，身體素質差，容易生病嘅人，記好呢個冷門嘅實用藥。而中醫認為呢，肺為氣之主，腎為氣之根，肺氣虛弱就容易出現長期嘅咳嗽、氣喘，腎虛不納氣，仲會表現出喐唔喐就喘，容易疲勞嘅情況。調理上就需要使用肺腎同調嘅中成藥，比如話蛹蟲草菌粉膠囊，佢入邊嘅蛹蟲草菌粉既能夠補肺益腎，又能夠止咳化痰，適用於肺腎氣虛、腎陽不足所引起嘅久咳、氣喘、痰多、自寒、身寒、手腳冰冷、腰膝酸軟、乏力、頭暈等等。呢個藥就可以調理肺腎兩虛，長期體虛嘅人不妨試一試。你記住啦。